B，嚇，你隻狗仔好得意啊！俾我睇下佢個樣係點，俾我影下佢個樣。哇，好得意喎！媽媽上去先睇啫，係點樣玩？站喺呢度。嗯。哇！佢仲識咁樣㗎？嗯。哇！你拍下佢嘅屎忽，佢就識走㗎啦。係啊。做乜嘢？我覺得呢隻都好可愛啊！我覺得泡泡警長都好可愛啊！你唔中意佢，佢會好傷心㗎喎。我中意媽媽。誒，佢有嗰隻墨仔，如果出街，我知隻鼻痛，我可唔可以買一個嗰個？即係家姐去抽嗰時，你又想去再抽多隻？可以啊。咁如果係咁嘅話，你都可能可以抽到一隻朱迪㗎喎。負心友。死啦！我哋已經有2隻啦。誒係。唔係白，係咩嘢？最重要嗰隻冇啦。啊！又抽到2隻呢個，有冇人同我換啊？有冇人同我換啊？我想要阿力。嗱，第2次咯喎。我好緊張㗎，快啲開，快啲開！我唔想開啦。先睇下咩嘅，唔好俾我哋睇。哇！終於有朱迪啊，係朱迪都好啊，唔係啩？我已經有3隻炮警官啦。